呢個就 RV Park 嚟嘅，唔係公園。咁據講呢度係 BC 省嘅，係一個最貴嘅 RV Park 嚟嘅，得20零個位嘅啫。咁我 book 唔到海邊嗰度，海邊嗰度好靚㗎。睇到 Victoria 嘅 City 景咯。咁我只能夠 book 到呢度，都係貴20蚊啫，貴20蚊都 OK 啦。但 book 唔到啊。嗱，咁呢個 BC 省所謂最貴㗎啦。咁呢個閒日嘅，而家都唔係 high season 啦，都要80幾好似。呢啲船屋又可以租嘅，呢個船屋可以住嘅。咁如果係一 good 人嘅，咁 OK 啦。咁就咁啦。但係咧就好多要求嘅，唔準搭棚，唔準乜，唔準物唔準亂咁吠OK 呢度，但係就窄咯。我啱啱攞到個邊位，嗰度就無敵嘅海景加城市夜景咯。對面就係應該 Victoria 個 city 嗰度咯。